Hello，歡迎大家嚟到堅係答你嘅番外篇啦。咁今日請嚟 Elizabeth Chan，我哋 Elizabeth 同 Elizabeth 嘅對話。大家如果之前喺有留意協會嘅資訊，其實都知道Elizabeth Chan 咧，其實都係我哋呢度嘅專業會員啦、導師啦，咁亦都係有喺嘅協會度幫助別人做幾個唔同嘅項目嘅。咁但係咧，因為咧我之前就忙，係我唔好，就冇特別咧係將佢嘅服務咧去做介紹啦。咁所以咧就係令到大家咧就唔係太清楚佢其實係可以有啲咩勁嘢係幫到大家。咁今日咧就抽時間咧就做一個特別嘅節目啦，就將佢4個特別嘅項目咧嘅服務咧就去剖析俾大家知道，等大家知道，如果有呢啲問題，原來可以通過呢啲嘅 service 咧就幫助到大家嘅。咁就歡迎你嚟接受我嘅訪問，講解下啦，即係大家都想令到大家多啲人知道，其實哇，你啲項目其實都好 interesting， 同埋都好 helpful， 即係好有幫助對好多人嘅問題啊，或者人生嘅疑難啊各方面。咁我哋事不宜遲，就先講解下第一個項目啦。咁就叫做呢個逆緣轉運啦，連結高我。咁簡稱一個心解。其實咧就係聽你頭先咁講，就係去高我度揾答案。其實人喺唔同嘅階段，其實都可能會遇到好多佢哋不解嘅問題，好多。左好啊，右好啊，一好啊，二啊，三啊，好啲，即係佢哋好多個問題，其實係未必佢自己知道答案。咁原來咧，通過 Elizabeth Chan 呢一個逆緣轉運呢個服務咧，其實就係可以通過我哋直接問高我，係攞到個答案。咁你可以講解下其實嗰個結構或者嗰個邏輯係點樣樣嘅？其實咧，即係我哋好多時咧喺人生當中咧，都會有好多嘢咧係好棘嘅喎。咁即係可能係工作上邊啦、事業上邊啦、金錢上邊啦、感情問題啊，咁等等啦。咁又唔知又唔係唔努力啊，咁即係又可能好叻嘅喎，但係唔知點解硬係咧渣過我嗰啲人都做得叻啲嘅喎。咁啊點解咧？點解人哋條命咁好咧，自己係差啲咧咁樣？咁但係其實好多嘢咧係喺我哋咧本數簿入邊有啲嘢需要消化，係我哋自己唔知嘅。咁去到呢啲位嘅時候咧，我哋問邊個最好咧？咁梗係問高我啦，高我最知嘅，由你一出世嗰刻已經認識你最深刻、最深入噶啦。咁所以咧，我哋問答案咧就最好問高我咯。咁我透過我嘅服務啦，咁我哋亦都會有一啲靈擺咁樣啦，咁就會咧高我咧係就你而家面對住乜嘢嘅問題，俾最好嘅方案解決方案俾你，同埋咧會講埋點解你會咁樣咯。咁當你知清楚個問題係乜，咁現場亦都可以做轉化咧，咁就會有一個好好嘅即係咯，我覺得最好就係其實你現場亦都係可以通過高我嘅指示啦，幫佢做一啲好特別嘅轉化，因為個個唔同嘅，即係可能轉化係通過一啲嘅頌缽去念一啲嘅呢個心經，可能係或者念一啲其他嘅經典又唔定。咁其實係通過高我嘅指引，咁Elizabeth Chan 咧就會導引嗰件事係即場同你做一個轉化。咁另時咧仲有個幾得意嘅 case， 但係你頭先都分享過俾我知道喎。嗰個人話原來係好嚴重嘅濕疹，咁然之後就通過高我嘅一啲嘅提示，仲有呢個提示我聽完都覺得好特別嘅喎。咁呢個就以下時間交俾你分享呢個。好啊，咁我咧即係有一段時間咧就幫咗一位女士啦。咁嗰位女士咧就係可能喺疫情之後咧生活有好大嘅變化啦。咁佢個壓力好大啦，工作上又出現變化啦，家庭上又出現變化啦。咁佢就喺一個即係好短嘅時間，突然間就出咗好多濕疹，係全身都出晒濕疹。但係呢個全身嘅濕疹咧，即係唔係濕碎嗰啲嚟嘅。佢即係平時佢唔中意睇西醫，唔中意食西藥，又唔中意搽藥膏。咁但係佢爛到即係冇晒辦法咧，佢就去起身啦，咁就睇醫生啦，搽藥膏啦，但係都冇得以好轉咯。咁佢嗰段時間咧，直情情緒會低落啦，會唔肯同朋友出街啦。咁我問佢點解要咁誇張濕疹同出街有咩關係咧？咁樣咁原來佢就話咧，佢係爛得好緊要嘅，即係譬如咧，佢個大髀嘅後邊都會爛晒啦。如果出街同人哋飲嘢，可能坐低喺張凳度咧，起身嗰時咧，嗰個凳咧已經濕晒，濕係佢嗰啲膿嚟嘅，啲膿啊水啊。咁同埋咧，佢可能咧，佢一喐咧，嗰條褲咧就會扯咗佢啲皮膚咁樣咯。咁所以係好嚴重，佢就唔係好想出街咯。咁好啦，咁我就幫佢用我嘅方法去幫佢問咗啲問題啦。咁透過我哋呢一次呢件事之後咧，咁佢
就好簡單咁樣咧，過咗1個禮拜，佢個濕疹就好翻晒啦，咁樣咯，係啊。仲要係頭先佢話好簡單，其實就通過高我指示佢喺屋企掉幾樣嘢啫，咁但係呢幾樣嘢咧，我聽到都覺得好匪夷所思嘅。係，咁究竟係啲咩咧？可以解構俾好啊，又解構下先。因為咧每次高我嘅指示，因為唔同人嘅高我，佢會指示唔同嘅嘢啦。咁當然對方嗰個高我咧都好知道佢屋企嘅物件係有啲乜嘢啦。咁啊，即係佢唔單止淨係等物件嘅，都仲有其他嘅治療喺入邊嘅當中。咁但係其中我覺得最特別嘅，所以頭先同阿 Elizabeth 去分享咧，就係話佢話佢屋企咧有幾樣嘢要抌。咁你知道高我同我哋講嘢咧，唔會好清晰咁話俾你聽啊，你個床嘅角落頭有隻公仔抌咗佢，即係佢唔會咁樣嘅。但係佢會清晰話俾你聽，喺屋企嘅邊一個位、邊個方位。咁然之後咧就係咩顏色同埋咩質地。咁你翻屋企就揾抌咗佢啦。咁好啦，呢一個個案咧就係話高我咧就揾咗咧要響洗手間、洗手盤附近有一個綠色嘅金屬，你要抌咗佢咁咯。咁我就即場咧就問嗰個案主啦，我話你屋企係咪有個朗口鐘啊？即係金屬嘅，響洗手間你估都係咁樣啦。佢話冇喎，真係冇喎，我膠㗎喎咁樣。佢話咁係乜嘢？咁大家都一齊拗晒頭，真唔知係乜嘢。不過咧，既然高我話得俾你聽咧，佢一定會呃你嘅。你翻屋企揾下，係嗰樣嘢係咩嚟嘅咁咯。咁好啦，佢翻屋企揾啦。終於揾到咧，我哋大家都估唔到嗰件事咧，真係好 amazing。原來佢就發現咧，佢洗手盤隔離咧有一張貼紙，而呢個貼紙咧都有啲歷史㗎啦。呢個歷史咧就好多年前咧嗰啲貼紙好興咧，係啲鐳射啊，好似金屬顏色咁樣啦。咁啊當中主嘅系列嘅顏色係綠色啦。咁原來係一個芭比嘅貼紙嚟嘅。咁亦都係咧阿女女咧細個嗰陣時咧，就係媽咪又送個貼紙俾你，又黐咗去媽咪嘅廁所嗰度咁樣啦。係一個心形嘅，咁啊係阿芭比啦。咁啊跟住咧，佢自己發現呢，即係佢自己唔記得咗有呢個貼紙啦，因為太耐啦嘛，歷史悠久咁同佢融為一體啦，所以佢就唔係好記得有呢個貼紙咯。但係翻去好認真嗰陣時咧，就見到呢個貼紙，咁佢就隨即就搣咗呢個貼紙抌咗咧。其實咧1個星期之後咧，加埋我幫佢做嘅其他嘅轉化啦，咁佢就1個星期之後咧，佢就所有全身嘅濕疹就退晒啦。咁佢就覺得本人覺得好amazing咯，因為睇醫生食藥搽藥膏已經係哇最高無上嘅嘢嚟㗎啦，應該搽完應該好翻晒嘅。咁但係佢做即係佢唔想做都照做，咁都但係都唔好喎。咁但係就做一個療程轉化咗之後咧，咁個濕疹咧就可以冇晒啦。咁所以對於一個濕疹患者嚟講，我諗佢中間嗰段時間應該好唔好受嘅，即係夜晚瞓覺又瞓得唔好啦，又會拗到損晒啦，全部啲衫都係瞓醒覺有好多血啦咁樣。咁但係即係好翻之後，佢就即係好方便啦，咁就冇咗呢件事咯。咁就我記得佢同我講，佢話從來都未試過有濕疹，從來都未試過。咁我就話俾佢聽，從來未試過唔代表係冇嘅。咁係如果有咗，我哋就即係用個方法去點樣解決佢咯。咁佢呢件事就得以好妥善咁解決咗咯。因為其實濕疹都真係好多香港人係有個問題嚟㗎嘛。咁有陣時你無厘啦更，你真係唔知點解會發生啊。咁原來喂頭先講話貼紙啦，有啲有形相嘅芭比公仔貼紙啦。嗱，其實呢度大家都可以作為一個參考，即係你屋企咧，我成日都叫大家咧，無厘啦更咧，你都做下斷捨離，將屋企嗰啲太陳舊、太有歷史嘅嘢，或者你覺得可能有啲人相嘅嘢啊，即係人形啊、公仔啊，太多呢啲有形有相嘅嘢咧，其實都少放啲為妙嘅。即係屋企最緊要好似我哋呢個協會咁擺埋晒，乾乾淨淨，乾乾淨淨係啦，整整齊齊嚇，有啲吉祥嘅嘢其實就已經 OK 噶啦咁樣。咁所以呢度都係一個少少嘅 tips 俾大家啦。咁如果大家都覺得係時候斷捨離下咯，都可以留意下呢啲咁細微嘅嘢，話唔定可以幫到你解決一啲大嘅問題嘅喎。咁啱啱嗰個例子就係咁樣樣啦，所以我都覺得好值得分享呢個，我覺得好正嘅一個個案啦。咁嗱呢個其實呢個心解即係呢個逆緣轉運呢個服務咧，就可以有1個鐘或者1個半鐘嘅。咁到時咧我哋就會有啲連結啊，放喺呢條片下邊啦。我哋都會將啲資訊擺喺我哋嘅網站嗰度，大家有需要嘅話就可以向 Elizabeth Chan 去諮詢㗎啦。
咁啊，事不宜遲，我哋講下第二個 service 喎。第二個 service 都好好嘅喎，呢個叫做五行八字卡牌占卜，咁就可以 online 做嘅喎。即係話其實咧，我哋有好多海外嘅會員朋友啊、觀眾朋友啊，其實如果你哋喺海外揾唔到相關嘅服務，其實都可以通過 online 咧，就係請阿 Elizabeth Chan 嚟幫手做。咁呢個係同其他嘅卡牌抽嘅，即係其他抽卡牌咧，譬如我會知道佢哋可能有啲圖像啊，或者即係好講嗰個卡牌師佢本身嗰個直覺力啊，佢嗰個捉機嘅能力啊，同埋佢自己嗰個靈感啊各方面啦咁樣樣。咁呢一個你呢個五行八字呢個咧，好似係都有啲分別嘅喎，喺嗰個準程度嗰方面。係啊。咁我又可以解釋下啲抽卡牌先啦。我覺得咧抽卡牌咧，副卡牌咧都一定有佢嘅即係好嘅作用喺度嘅。但係咧抽牌嗰個師傅咧，其實都好重要啊。即係如果好似 Elizabeth Wong 咁樣，我估俾咩牌佢都抽得咁好。Elizabeth Chan 都可以抽得好。我哋互相揼下高帽先。係啦，咁樣咁所以咧就牌係一件事啦。咁我呢一副牌咧，其實咧出嚟嗰個答案咧就係唔係靠捉機嘅，因為咧我哋都係用五行嘅，五行即係金木水火土啦。咁五行本身有啲屬性啦，亦都係有相生相克咁樣樣啦。咁所以咧譬如話我哋喺生活即係啱適合啲咩朋友咧？我哋喺生活當中咧好多時都係十字路口，唔知行咗好行又好，即係譬如話份工轉唔轉好啊，男朋友分唔分手好啊，定話呢個男仔我要好唔要好啊，或者我工作上邊有3個 offer 喎，A、B、C 工作邊個好啲啊咁樣即係諸如此類。你可能喺生活上邊咧呢一刻好急，有一啲嘢你要 make 到 decision， 我應該點做咧？我去定留啊？咁我前定後啊？左定右好嘅時候咧，咁呢副牌咧就好適合喺咁嘅時候，你即係喺個十字路口度，我應該點做好嘅時候咧，就問呢副牌就最好啦，因為咧佢答到你嘅答案咧，唔係淨係話得定唔得咁樣咯，佢可以問埋咧係幾時得，咁幾時得之後咧，即係譬如你有3個工作揾邊個啊？一份可能就近啲喎，一份咧就但係人工好啲喎，咁樣樣各有好處喎，真係唔知點揀喎，因為你唔做到嗰份工，唔坐埋位，你唔知道未來係點噶嘛。咁但係呢副牌嘅好處咧就係話，佢會話俾你聽揀 A、B、C 邊樣嘢好啦。A 工咧可能咧出嚟嘅結果就係到尾發蘇咁樣嘅 ，B 就咁樣，即係咧因為咧我哋就透過咧五行嗰個相生相克咧，我哋就會 read 到咧嗰張卡本身嗰2個元素咧出嚟嗰個答案係點樣樣咯。咁所以係啦，即係比較清晰，我哋就唔使靠估咯。即係因為你如果靠捉機嘅話咧，其實嗰個解牌師咧都要睇佢嗰日嘅狀態噶嘛。咁佢嗰日可能我今日係冇乜靈感嘅時候，咁可能解牌就會捉機冇捉得咁準確咯。咁但係如果你話五行牌嘅話咧，因為佢好清楚金木水火土嘅相生相克，咁所以咧出嚟嘅答案就會好清晰同埋好精準咯。係啊，同埋中國人其實五行已經好熟悉㗎啦，無論物件啊可以分五行，時辰可以分五行，臟腑可以分五行，其實乜嘢都有五行㗎嘛。係咁，所以佢嗰個準程度就可以喺度咁樣規範到出嚟咯。咁好似有個個案都有趣嘅喎，關於佢公司嘅生死喎，都係通過係啦呢個 service。係，咁我就係有一位朋友啦，咁佢就係嗰陣時都係疫情之後啦，咁佢公司咧就申請緊政府啲funding啦，咁但係公司真係捱咗好耐啦，即係已經生死邊緣啦。如果政府批嘅，佢就可以生存落去咯；政府唔批嘅，公司真係冇辦法做到落去。咁但係咧，佢已經等咗半年都仲未有消息。咁你知道政府打電話問佢都唔會有答案俾你㗎啦。咁你等下啦，即係咁樣咯。咁佢但係捱，即係你到底捱，如果唔做就唔使捱多個月，係咪？做你就要繼續做。咁佢就即係好忐忑嘅時候，咁你就嚟揾我啦。咁佢嚟揾我嘅時候咧，咁我就幫佢問咗呢一件事啦。咁我就首先就幫佢問會批定唔批？咁會批喎。好，如果會批嘅話咧，係2月批定3月批定4月批？咁佢就好清晰話俾我聽3月批，但係當其時係2月嚟嘅。咁我就同佢講：你有冇資源再等多1個月啦？因為3月出咗你張牌咧，原來咧就係水同埋木喎。咁樣咁大家都聽到啦，即係代表佢係木，然之後咧個結果係水，即係咧有雨水去滋潤啲花花草草。咁大家都明白嗰件事就係出嚟嗰個效果咧，其實係政府嗰個錢出到嚟咧係會好旺到佢間公司嘅，咁佢值得繼續去嘅咁樣。咁啊果然咧佢等到好心急啊，2月好尾嗰日咧都仲未有消息，但係一踏入3月佢就收到消息啦，咁好精準。佢就話好似話唔知過咗
咗幾多點之後咧，即係翻工嘅過咗幾點，佢就即刻收到呢個答案，咁即係直情咧就鬆一口氣咁樣樣咯。咁啊而家咧都講緊有啲歷史㗎啦嚇，呢件事都可能係講緊係2年前㗎啦。咁但係佢呢一間公司呢個朋友間公司繼續健在，而且都做得唔錯嘅，係啦。咁所以喺生死關頭，又或者啲喺重要嘅，即係有陣時我哋可能會慌啊嘛，做抉擇嘅時候。咁如果你多一個嚟自於高我，通過個卡牌俾你嘅一啲嘅資訊，咁其實都可以讓你可以輕鬆過關，咁都係幾好喎！30分鐘就可以解決一個大問題。係啊，冇錯，係啊。咁所以呢個大家亦都留意下，如果有興趣，亦都可以通過連結嘅資訊啦，係揾到呢個服務嘅。咁啊，第3個咧，其實呢個叫做與潛意識對話啦。咁我知道其實你都喺度做咗呢個服務一段時間㗎啦，並且之前都幫我哋協會嘅朋友咧就做過一啲嘅義務嘅與潛意識對話嘅工作啦。咁呢一個咧，其實同催眠治療係都係類似啦。咁但係其實每一個催眠治療師咧，其實都係有佢嘅風格，有佢嘅特色，同埋佢自己嗰個靈感啊各方面啊，佢對事物嗰個捉嗰個位啊，亦都係要好講經驗啊，同埋佢自己細緻度啦咁樣。咁所以咧，Elizabeth Chan 喺呢方面咧都有佢個人之處嘅喎。咁其實你都可以幫我哋講解下啦。咁做潛意識對話嘅時候，咁其實你覺得你呢一個服務同別人係有咩分別咧？我哋講下坊間一般嘅催眠治療師先啦。其實咧，催眠治療咧本身就係同我哋潛意識對話噶啦，一定係咁樣噶啦。咁但係咧，因為我除咗係催眠治療師之外咧，其實我亦都係一個身心靈嘅導師嘛。咁所以咧，我就可以透過咧催眠嘅技巧，我哋利用埋咧，譬如連結宇宙啊、連結高我咧，就幫嗰個案主咧解決嘅問題就同一般嘅催眠治療師不一樣啦。因為咧，我哋潛意識咧就好似我哋有個大廳，有好多房咁樣樣啦。咁但係如果我哋啲房入邊咧塞滿晒垃圾嘅話咧，咁如果財神嚟到啊，入唔到屋喎，咁點算咧？咁我咧就好似幫大家咧掹雜草咁樣樣，透過潛意識對話咧，就知道佢潛意識有冇啲負面嘅思維喺入邊啊，或者以前細個發生過啲咩事咧，有好多一啲唔好嘅記憶喺入邊啊。因為咧你嗰啲唔好嘅嘢 negative 嘅 energy 咧 occupy 晒你咁多間潛意識嘅房嘅時候咧，咁就全部啲好運啊、豐盛啊、喜悅啊嚟敲門嗰時，佢冇位擺嘅。咁所以咧，我哋透過我哋個潛意識對話咧，同埋去到去潛意識，我哋將逐間房掹走去，甚至乎咧，我會有一個過程啊，有一個環節。有一個方式係啦，有一個特色，我係可以幫大家咧改寫潛意識嘅。即係我哋咧，其實潛意識咧係一啲可能我哋知道嘅記憶或者唔知道嘅記憶，但係無論知道同埋唔知道都好，都係記憶。而呢啲記憶我哋有冇記錯咧？其實人類成日都記錯嘢嘅喎。咁所以咧，我哋可能會記咗一啲無厘啦更嘅角度咁樣，譬如可能媽咪同你講話我哋男人都係衰人嚟嘅咁樣，咁但係原來媽咪同爸爸嘅關係好好嘅，但係唔知點解你睇唔到好好嗰橛，淨係記住媽咪話男人都係壞人嚟嘅咁樣。咁如果你有一個咁樣嘅潛意識咧，你成日吸到啲男人都係壞男人嚟嘅喎，咁樣咯，因為你嘅潛意識控制咗你嘅命運。我哋心入邊有乜嘢，我哋潛意識係乜嘢咧？現實就係咩嚟㗎啦？咁所以咧，我哋改寫個潛意識，將我哋潛意識唔好嘅能量抌咗去，就換翻晒一啲好嘅能量咧，咁我哋自然就係呢一個載體咧，就係充滿能量嘅載體咧，我哋吸引翻嚟嘅嘢都係好嘢咯。冇錯，呢個係好重要啦，即係無論我哋能量學啦，或者潛意識學啦，其實都係類同嘅嘢嚟嘅。咁啊透過 Elizabeth Chan 呢個同潛意識直接對話嘅時候咧，其實大家係可以真係親耳聽到自己講啲咩出嚟啦，同埋俾人哋落咗啲咩釘啦，咁然之後係可以即係針對性係嗰啲喺個記憶裏邊咧去釋放翻自己嘅空間啦。咁好似你都有個個案，就係本來係諗住搞關係，就變咗搞財運喎。係啊，有一個案主咧，佢嚟到嘅時候咧，佢就話佢同佢媽咪嘅關係好差嘅。佢話唔知點樣見到媽咪咧就會好嬲㗎啦，咁樣咯，即係佢做咩都唔啱聽又唔啱睇，佢好煩啊咁樣咯。咁佢話佢阿媽咧最叻咧就係激嬲佢嘅咁樣咯。跟住總之專長係好叻嘅專長，係啦，佢話簡直係一個專家，即係總之係邊個人講嗰句説話佢都冇問題，但係佢媽咪一撳嗰粒掣佢就撻着，咁所以咧佢就同佢媽咪一齊住，咁所以咧都幾痛苦咯，日日即係日以繼夜咁去糾纏啦咁樣。跟住咧我就同佢解釋，我話其實你知唔
唔知道咧，同媽咪嘅關係咧就等於你同金錢嘅關係。因為我哋係咁樣睇嘅，即係咧你同媽咪關係好咧，你個吸引即係吸金女王嘅能力就高㗎啦。咁但係如果爸爸嘅關係咧，就同你事業有關係，即係如果你同爸爸關係好好咧，你嘅事業上邊都特別有成就。咁所以咧，原來唔好看似貌似好似係 relationship 嘅事喎，但係其實個事實咧就係會同你金錢吸引財富嘅基因係好有關係。咁所以咧，我就同佢做咗一啲療程啦，咁啊讓佢同媽咪嘅關係好返啦。咁佢就話好好笑，我哋做咗好幾次嘅潛意識對話之後咧，佢就發現啊媽咪個樣好好睇，講説話都好啱聽，冇再撳掣卡咗，係啦，冇嬲啦，即係你又覺得關係突然之間好咗好多咁樣樣咯。咁但係咧，我都問佢，我話咁除咗關係好咗好多，你有冇發現你多咗唔同渠道嘅財富啊？你同財富嘅關係係點？佢都話咧係多咗好多，譬如佢都有炒股票啊嗰啲啦。佢話投資咧係成日都獲利啦。咁譬如話工作上邊咧又會無端端收到 bonus 啊咁樣樣。咁所以佢話喂咁。其實佢都幾認同成件事咧，同媽咪關係好咗咧，咁佢就財富嗰度咧都多咗好多，即係財來四方嗰個機會咁樣樣咯，係啊，咁都幾好喎啊！本來看似搞一件事，其實就得益係兩件事喎。係啊，冇錯。係啊，咁所以其實潛意識係一個好有力量嘅一個 database 啦，我成日形容啦嚇。咁所以有陣時你哋不知不覺啊，童年時候啊，可能聽啲老師啊、親朋戚友啊講咗某一啲嘢啊，一啲嘅概念植入啊，咁其實你好無辜咁樣就俾人落晒釘，其實都唔知咩事。咁所以就影響咗你之後嘅人生發展嘅一啲嘅財運啊、健康啊、感情啊、工作運啊等等，其實都好有同我哋潛意識裏邊嘅信號咧係息息相關咯。咁如果所以大家有興趣了解下你潛意識同你自己潛意識對話咧，亦都係可以揾 Elizabeth Chan。Elizabeth Chan 咧就喺呢個協會呢度咧就進行呢一個服務咯。咁係可以有一個鐘或者個半鐘嘅呢個過程係嘛？但係我覺得 most likely 都係個半鐘㗎啦。因為其實有啲人可能佢都需要啲時間啦，去溫翻一啲抽翻佢裏邊啲精髓出嚟咁樣。好，咁就事不宜遲，第四個服務係咩咧？就係叫做琴音療愈。咁呢個咧其實都亦都係嗱，你喺度都教咗2年有冇啊？呢個都有啊，2年到啦，喺呢度教咗。咁大家就以為佢係一個教琴老師，其實係非一般嘅教琴老師。其實所以我都有責任，我都要同大家分享翻究竟佢點樣非一般法咧咁樣。係。咁其實普通嘅你話我去琴室學琴咁樣，咁都大家都係琴啫。嗱，我哋協會呢度1號房係有個琴喺度嘅。咁就有咩唔同咧？其實咧，因為Elizabeth Chan 都係一個能量導師啦，或者叫靈性導師啦。咁其實佢有咁多套板斧喺上面嘅時候咧，其實佢通過成個過程咧，係除咗教琴咧，係會有個時間大概一個30分鐘咧，喺個過程裏邊咧，係會幫嗰個學員咧做埋一個梳理嘅。即係譬如嗰堂佢嚟到，可能佢覺得佢嗰日係需要梳理下佢嘅潛意識，或者佢需要抽下卡牌，或者需要做下心解咁樣。咁佢就會按佢當日嘅情況咧，就會係先提供嗰個梳理翻嗰個人嘅能量啊，或者啲靈性導引啦，係靈性嘅導引啦。咁然之後咧就再通過琴音嗰個雙手嘅協調啦，將佢左右腦嘅能量搭通啦。咁其實亦都係通過彈琴呢個咁優美嘅 practice 咧，去將嗰個能量咧再去 tune 得再好啲嘅。咁所以呢個係同一般嘅教琴老師咧係有極大天淵之別嘅。咁所以呢度咧就請你又分享下啦。咁其實你點樣去設計呢一樣嘢出嚟嘅咧？係啦，好似咧我哋一開始呢個節目嗰陣時，我哋 hello 咁樣，其實呢個係我哋右手係啦。咁即係咧，我哋好慣性咧就中意咧用右手。一般人都係即係我諗80%嘅人都會係右腰嘅人嚟嘅。咁其實右腰咧，咁即係我哋左腦發達啦。咁我哋左腦咧其實係用我哋嗰個嗰個叫做邏輯思維係啦，左腦係邏輯思維嘅，咁我哋一般人咧至少就被訓練我嘅邏輯思維好強啦，但我哋好少咧去訓練我哋嘅右腦嘅，我哋嘅右腦咧就係我哋嘅創意啊，我哋嘅想像力啊咁樣咯，世界啊嗰啲啦，係啦，咁但係咧我哋咧其實往往同我哋嘅高我連結啦，或者我哋同宇宙收宇宙信息啦，甚至乎同宇宙落訂單咧，同我哋右腦呢個潛能係好緊要喎。
咁所以咧，我透過琴音治療嘅呢一個療程啦，咁其實咧就幫大家咧開發我哋右腦嗰個潛能，激發呢個潛能咧，讓我哋無論同宇宙去落訂單啊，或者係我哋去感應宇宙同我俾個 message 我哋啊，我哋可以收我哋嘅直覺力可以收得好啲咯。因為大家都有講噶嘛，上天係俾有準備嘅人噶嘛，即係其實你平時都冇準備過你嘅右腦，但係機會嚟到嗰時候，你直覺力都未開啟咯。咁所以 that's why 咧，我哋即係貌似就以為係彈琴，但係呢個彈琴咧頭嗰半個鐘咧，我會幫佢清走佢嘅負能量啦，跟住就俾翻好多正能量佢啦，俾一啲靈性嘅導引啦，跟住我哋先開始彈琴。你彈識咗個琴咧，即係我哋會揀好多嗰個案主喜歡嘅歌嚇，咁佢識彈咗首歌，無端端一啲都唔識彈琴，跟住雙手哇彈得演奏好叻喎，呢個只係個結果嚟嘅啫。但係呢個結果咧，其實係中間個過程，我哋培養我哋右腦嗰個潛能咧，先係個中即係緊要嗰個道理咯。仲有就係話咧，我響三維世界入邊咧，我哋講個腦啦，我哋個腦嘅 development 咧，其實咧，我哋個腦係有好多唔同嘅腦區嘅。咁但係咧，我哋訓練咧，培養我哋右腦啦，同埋我哋音樂啊，或者係藝術嘅區域咧，其實係一個高階嘅區域嚟嘅。咁所以咧，如果我哋得閒就可以訓練定我哋個腦嘅時候咧，咁我哋就變咗左手同右手，左腦同右腦，我哋都發達嘅時候咧，我哋需要邏輯思維嘅時候，咪邏輯思維咯。我哋需要係要宇宙連結嘅時候，我哋就用我哋嘅創意去做呢件事咯。咁所以成件事咧就係無論響第三維度啦。仲有添，我有聽過人哋講話打麻雀咧就可以冇腦退化，其實彈琴都可以冇腦退化嘅，因為咧即係彈琴本身咧，我哋雙手係要用好多啦，但係大家去幻想下咧，彈琴咧左手要好靈活嘅喎，我哋10隻手指同樣都係用咁多嘅活動去做咁多嘢。當然有朋友可能話我都識打字啊，我都好靈活㗎，但係你打字你會唔會好 enjoy 咁？好 enjoy 去打字嘅咩？但係彈琴咧就係因為音樂本身其實佢都係有一個治療嘅作用喺度嘅。琴聲咧，佢嗰個 hertz 嗰個 frequency 亦都可以同我哋全身嘅細胞咧產生一個共鳴嘅。咁所以咧 that's why 咧，我哋可以 synchronize 到咧一啲好好嘅 energy 啦。咁同埋你當你彈識咗一首歌咧，你就好 enjoy 其中嘅時候咧，我哋亦都同樣地，我哋練習鋼琴嗰時咧係進入一個心流嘅狀態。其實咧，淨係簡單就係彈琴。如果你喺出邊嘅琴行學琴，你咪學識咗首歌咯。咁但係我哋透過咧係身心靈嗰度咧啟發，然之後擺埋落去個彈琴嘅過程當中咧，你就知道你一路彈琴咧，你開啟緊你右腦啦，你進入心流嘅狀態啦，我哋可以同宇宙連結啦，然之後琴音本身亦都可以咧 synchronize 我哋每一個細胞嘅能量啦，咁所以可以做到嘅嘢其實好多。哇！一雞幾尾喎，依家唔係一雞兩尾喎，一雞幾尾，又可以梳理你嘅靈性啦，跟住又激活你嘅左右腦啦，平衡啦，又開啟你自己嘅直覺力啦，咁跟住仲可以同琴音嗰種共振，加強你自己喜悅感啦，咁樣，哇！真係一雞多味啊，係啊，超值啊！咁呢個都係一個半小時嘅1.5小時嘅一個服務嚟嘅，咁樣咁，所以大家如果有興趣，都想問一個問題，你話喂？啲人話學琴要由細學嘅喎，咁大人係咪都可以通過你嘅方法？你有個獨特嘅方法嘅喎，我知道。係啊，大人都可以輕易上手嘅喎。係啊，咁樣咧，我咧嗰個方法咧係獨創嘅，但係我獨創完之後，我依家見到街都有啲人已經抄咗啦，咁，但係唔緊要嘅，咁因為咧你就算係一啲都唔識得音樂都好啦，透過我呢個獨特嘅方法咧，你只要識 ABC 同1、2、3嘅話咧，咁你都能夠學得識彈琴，咁同埋咧即係透過練習啦。我哋練習都有個叫 CNS 系統嚇，咁我哋即係真係教嗰陣時，我哋先至再詳細解釋嗰件事咧。你係一定會學得識嘅。咁10堂之內咧，你已經有一首手腕名曲噶啦，咁樣咯，你一定會樂在其中咯。係啊。同埋嗱，我哋唔係要追考試嚇，我哋呢個唔係考幾多級啊，鋼琴幾多乜嘢級，唔係嗰種。但係我哋頭先講，我哋嘅目的係通過呢一個鋼琴個琴音啦，同埋成個過程嚟激活翻你腦裏邊嗰個平衡啦，同埋一啲嘅能量嘅梳理啦，去 benefit 翻你整個身心靈嘅發展嘅。咁所以我哋唔包考幾多級嗰啲嘅。所以Elizabeth Chan 已經係咪演奏級定8級啊？8級鋼琴，8級嘅係啦，佢已經係由細一個資深嘅鋼琴
C 啦，係啦。咁但係咧呢一個 surface 就唔係呢一樣嘢嘅，大家唔好搞錯，亦都係唔需要由細訓練嘅，因為成人係可以好輕易去掌握，就唔需要擔心呢個問題咯。咁樣，咁呢個係啦，好豐富啦，同埋其實好吸引啊！我覺得即係介紹完4個都，係啊，咁大家真係好好去重複聽我哋呢個片啦，睇下有啲咩啱你自己去用，或者俾你自己梳理噶啦。咁啊可以喺我哋嘅網頁或者我哋呢段片嘅下邊揾到相關嘅資料噶啦。咁今日咧，我哋多謝 Elizabeth Chan 接受 Elizabeth 嘅訪問，多謝 Elizabeth。係啦，咁下次有機會再同大家傾過啦。好，拜拜。